，long time no 可以，see，long 係啊，我睇老師，time no see，哎係呀，好耐冇見啊真係，Daniel。好容易，魏師哎，傅，哎呀，我哋又要重新一次朗讀我哋呢個節目嘅名字。我哋呢個節目嘅名字係今日踩啲乜？係啊，冇錯，咁咧，自我哋上次錄完音之後咧，相隔咗幾耐啊？哇，相隔咗一個月嘅話3個禮拜，係都嘛？3個禮拜，係咯，差唔多啊個月啦，！Oh 有冇 shit！啊？差唔多啦，好似抱歉，抱歉咁多位，真係本來一開波仲呢個口快快話諗住一個禮拜錄一集，但冇咁係後來簡單發覺㗎，係啊，啲嘢一堆埋咧，哇！係就即刻非常之即係要騰個時間出嚟錄音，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冇錯，我哋上次即係本來上次嘅題材咧，就係講一講即係完咗香港錦標賽之後，即係有啲咩戰術上面嘅安係啊，排啦，又或者即係冇錯，當其時發生緊啲咩事，即係由可能係，喺 Daniel 嗰個，視角，又或者喺我嗰個視哦，角嗰度去分析下嗰件事係點樣嘅。其實但都可以簡係即係單講下嘅，我哋簡單係帶過一下咯，或者係咯，都可以講。係啊，不過因為都有想法，今日係錄長少少嘅，係啊，補可以。課啊嘛。可以可以，咁分兩啊，集咯，先講就我哋可以，即係我哋錄都長啲，之後剪咗兩集咁樣咯。啊，又好，你呢個係啊，諗法非都可以。常好。係嗰陣唔使就係我哋可以對多啲咁樣，係。係咯，咁啊，咁你咁講，先講咗天英路發生咗啲咩事啦。哦，咁實天英路最後尾係胡師傅奪係冠嘅。咁冇錯，係啦，我唔知佢有冇 lap 到你啦，但係佢 lap 到我個 group 咧，望到佢個人係輕鬆，而且係興奮嘅，係啊，都拉得比較係啦，冇叻都拉得到我哋嘅，比較長。但係係啊，OK，但係你可能喺頭段，你會唔會知道嗰件事係點發生嘅？佢一開波就走，之後走下走下就基本上。即係好有能力嗰啲都跳晒上去，10個人喺前邊咁樣，即係有伍柏亨啊、朱俊偉啊、吳岳聰啊，之後游炳章啊，即係呢啲基本上劉允熙啊，後尾都跳咗上去，即係大家呢啲都好，即係強我嘅選唔記手啦，係啊，真係唔記得晒咁多個啦。但係總之我記得喺前邊嗰10個都係有有能能力比力嘅。較好，係啊，冇錯。所嗯以變相我哋後邊再去追就有啲難咯。即係後邊就實質開始即係追上去得翻我哋幾丁友咁樣喺度追，就係想跳上去啊開始，但係係啊，都即係唔係好跳到。始終我哋即係佢哋前面都係睇住我哋後邊嚟踩咁樣，所以佢哋都唔嗯，需要話做咩特別大嘅變速，佢哋只需係要穩定夾一個快嘅節奏，大家人上輪咁樣。但係我哋後邊要 close 翻個 gap 就要變相難好多，即係仲要可能有啲人咪好合作啊咁樣，係就即係冇得夾住上去咯，變咗一定要可能真係拉一個好快嘅節奏，拉咗真嗯係有能力會上去嘅人，即係嘗，OK。試再追趕咁咯。不過最後係追唔到嘅啦，當然係啊，嗱，爆晒計啊，我都追到。我望到啊，嗱，先講下我望到嘅東西先啦。咁 Tommy 即係胡師傅咧，最早出去嗰一隊咧，我係望唔到嘅。即係佢同吳魔聰最早出去嗰班，嗯，我係望唔到嘅。跟住咧，後來聽翻消息咧，原來咧佢第一圈未完咧，第一隻掉頭彎就已經開工啦。咁哦，係啦，呢個位置都冇得怪嘅。大家第一冇諗過咁早就走出去啦，咁依然都係觀望態度，係正常嘅。我覺得都係賭佢即係冇能力去踩得晒，即係 last 得到咁耐啦。佢哋可能 somehow 2到3個人嘅一個突圍小組。
咁啊，去到後邊咧，越嚟越多人跳上去喎。咁我望到咧，啊，有兩個人嘅動作咧，係即係只要佢一喐咧，成個大集團就喐啦。你估唔估到係邊個啊劉允佑咯，金展博咯，？OK，你覺得係依兩個？嗱，我嘅係啊，角度咧，我望到成個大集團咧，淨係望住兩個人嚟踩嘅啫。一個你講得啱啦，就係劉允佑啦。係啊，另外一個咧，就係你啦，阿葉漢文。唔係我都係有嘅，係啊，但係係啊，冇你哋錯，係啊，係啦，我只可以講，我唔知係因為你哋兩個件衫咧太標青嘅關係，一個係綠冚冚，一個就即係慘 慘默 BB，默，係啊，慘默默咁樣。哇！你基係啊，本上咧，你哋兩個一起腳咧，成個大集團係唔會放嘅。咁我當其時咧，我就心諗，即係我嗰陣時我都未話想去可能最頭嗰一隊，我都仲係喺個集團中間嘅。我想話哇咁辛苦嘅，咩事啊？跟住之後，當我瞓醒嘅時候，我一擱高個頭，係啊，我心諗哇，呢個大鑊啦！根本上就係同兩個職業選手喺度互燒無氧，我就心諗哦 shit，呢鑊真係橡皮鏟啊，搞唔掂啦！咁咧，咁喺咁嘅情況底下，我當下嗰個諗法咧，我就係希望個比賽唔好咁辛苦。所以咧，我當下就做咗個決定，我咧即係當其時要走嘅人都走得七七八八㗎啦，其實。咁咧冇錯，係啦，咁咧我咧就自告奮勇啦，我就即係行上嚟，我問：喂 Daniel 你咩係情況？咩境環？咁啊望到 嗰下有啲 Dan 灰啦，嗰下係啦，已經。望到你都有因為啲灰啦。我哋睇唔到咁多人出咗去啊！即係哇！你唔好我同阿博話你 望到嘅時候已經知道，哇！我已 GG 經見啊！到已經 shit 係唔好啊！話唔好話嗰下跌你啊！嗰下即係我嗱，說老實話，我都冇估到咁多個有能力嘅喺出邊啊！我一路都係以為俾到盡都係三四隻，跟住一個掉係啊！頭蛙，我都講點解唔怕黑？係啊，嗰啲都會跳晒上去。一個掉頭蛙，我心諗嗰下哦，係我係啊，呢個大領落啦。咁咧，我就燒咗我成個天路，好似最大力嗰5到10分鐘。冇錯，咁啊，燒咗一係嘴好大力嘅，就希望可以送走係啊！兩個瘟神啦。又真係近咗啊！嗰下係即係你阿蕭總啊嗰啲喺前面開始打咧，係真係拉近咗開始有。哇，其實即係我哋嗰下如果又可以回一回，我哋喺後係，邊。其實最主要係你哋要回一回，係啊，因為你係啊，哋如果冇回咧，根本上即係你唔會有後邊走咗出去嗰一下，因為你就係不係啊，斷地係啊，無氧鬆 two 無氧鬆 拉 two 咯，即係咁樣。一波一波咁喺度拉咯，要慢慢，即係要係啊，再拉多啲，即係係啊，即係要再拉耐啲先可能拉得散個車群咁樣。係冇錯，即係雖係，然因為我比賽試過前係面拉嘅話，如果我喺後邊嗰一陣咧，其實即係去到我踩，即係我唔使好大力嘅啫，其實喺後邊已經可能可即係已能掉經可以食到個嘴。可能掉頭彎嗰個位要大力少少，除此之外都係可以輕鬆跟嘅，我只可係以講。啊。所以就係啊，即係你一浸，即係最頭嗰個食咗之後，開始一浸一浸咁樣，去到後邊其實已經即係唔會話好大消耗咯。係啊，所以我都係講嗰句，即係請神請佢哋走，我唔想咁辛苦，我寧願送你哋走，你哋走完之後安然無恙喺個即係我唔知我嗰個係叫歸類主集團啦，定係落後集團啦。咁啊，大家喺度夾住走，因為其實嗰日都唔係一個舒服嘅天氣㗎，嗰日都熱㗎，大佬啊！我都熱嘅，所以係啊，咁所以就係啦，大家順住夾去踩咁樣，完成咗個比賽就好好㗎啦，我覺得。所以就係啦，非常之好彩，你同允佑最後係咯，尾都係走得都冇乜經甩啦，驗，係啦，冇錯。不過我係我冇錯，想講，不過另外出邊嘅比賽咧，其實呢啲拉斜咧都係常有嘅，我只可以講呢啊，個唔係即係唔係個別係事件啦，出邊嘅比賽係比啊，即係比天路嗰日更加殘酷嘅，所以就係啊，係啦，學你話齋都係一個經驗啦會吓，係啊，會多啲會多啲唔同拉扯，即係唔使下做主動嗰個咯。如果係冇錯出面鬥冇錯。嘅話。
錯嗯，就咁天路就呢個位置啦，完啦講到係啦，close file，，close 咁就可以一集 file 咯。我哋可以吓，開第二集咯，哎呀，差唔多啦唔緊嘛，要，而家應該差唔多啦咪，我冇睇時間啊，純十粹係零分順住個時鐘間，差唔多，我覺得，因為到時候太長剪嘅時都候，太長都唔好，我哋簡而精最好，到時候到時候剪嘅時候再研究下咯。可以係咁你又可以講下完咗天路之後，你經歷咗啲咩啊？你呢段期間經歷咗呢個暫時係呢個最困難嘅時間，仲係誒，OK，就大受打擊，即係講呢個唔係講笑，呢個冇咯，天路完咗之後就翻呢個內地啊，比呢個中國錦標賽啊，然後會喎，到咁咗你係啊我係俾呢個係咁我就因為理論上嚟講咧，佢係唔會計成績嘅，因為你已經係由香港錦標賽即係冇錯，登記咗，又即係你再去鬥中國錦標賽咧，係好似唔會有 UCI 積分嘅。之係，後所以我就但係去攞決個經驗都定好啊。係啊，所以我就決定報呢個成人組別，去攞下嗯，呢啲成人嘅比賽嘅經驗咯。之後係我有踩計時賽同公路嘅。計時賽嗰係日我就最後11名啊，啱啱 miss 咗呢個頭十啊，但係我都，OK，係踩呢個35公里啊，好似係咪咧？哇，都係啊，長喎。差唔多，冇記錯係啊。之後但係佢個係地形係我點㗎？平路咯，好少輕微 rolling 咯，小 roll 咯。咦，咁其實照計嚟講，你嗰個優勢會比較大，又或者你擅長嘅路段係咪都係呢啲咧？計時賽嘅話都係，但我比較少踩呢啲，即係咁長，又冇得咁長，但係呢啲長少少嘅計時賽。，OK，係啊，即係我通常都會出事嘅，就踩長嘅計時賽，因為我個 pacing 通常會錯咗。但係嗰日就幾好，我覺得幾好一次經驗就係嗰日個 pacing 啊嗰啲都做得幾好，即係我去到最後都唔會話爆晒廠咁樣。但係當然嗯，仲有好多嘢可以優化啦，即係姿進步，勢啊，係啊，姿勢啊嗰啲啊，即係我係比較大力，但係個時間冇話踩得好好，就係我覺得係有好多即係姿勢啊，然後點樣 keep 個 momentum 嗰啲位可以做得好好多。因為其實翻回，OK，程咧係有少少 lose 咗個 逆風 momentum 嘅，即係個 ，OK，momentum 冇咁好嘅。但係 係 overall 嚟講係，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啊，係踩呢個長嘅 TT 呢一次可以話係我都滿意嘅表現。雖然最後都係得11名啊，然後平嗯，均車速係48.6啊。就所以係見到個差距咯，同埋即係如果你要知係要贏嘅平均車速係去到51啊，或者即係總之50打上先有機會可以去爭奪呢個領獎台咯。頒獎台，係係啊，冇錯，所以係都幾快真係，因為，OK，呢個係啊真係好快。嗰陣時呢個薛銘啊，呢個佢係咩？佢係上屆亞運嘅銀牌啊！佢吓？係上屆亞運銀牌，薛真銘。心㗎真心啊！佢喺我後邊出發咯，後1分鐘之？OK，後不過我係去到掉完頭回程去到一半先俾佢捉到。佢嗰下真係哦，好快，佢嗰下追我，佢仲要唔係佢係真係我喺度揼下揼下咁就真係拉開咗。我有走嘗試咗啦，即係跟佢個節奏係可能要踩成400幾咁樣先跟到。哦，咁有機會佢本身 FTV 都比你高，係啊，冇錯。係啊，但係不過係一個幾好嘅經驗。就最後尾之後就到呢個 elite 嘅 road race 啦，好似係係，我第一次踩過200幾K 咁樣，就一咁長開啊係啊202啊定202好似冇記錯，？OK，係啊，之後一開波我就即係我哋有講過可能即係總之我哋有 breakaway 我哋就要硬喺前面啦，然後一開波就有
兩個人 break，即係但係我嗰時見到兩個，但係我嘅諗法係想再帶多啲人，多少可能跳咗少人上去咁啊，樣，係啊，但係最後冇，即係最後就三個人喺前邊，喺度就佢哋後教邊就可以咁，即係如果我哋有人喺前邊，佢哋後邊就唔使工作，即係就可以輕鬆冇錯，啲啦。係就係喺前邊同一個山東隊同唔記得咗咩啦，唔記得咗咩隊，即係喺度輪，即係都走咗個半鐘啦，然後嗰度都好攰啊！一開始咧，即係我就就諗啊，快啲跳多啲人上嚟，三個人喺前面夾好攰，因為都快喺前面都45、46咁樣咯，我諗好似有，即係咁可能係消耗都幾大，我記得頭個半鐘，我睇下先。然有機會大集團嘅人都後係放你哋行街，行住街先咁樣。係啊係啊，就係等人哋咁樣跳上嚟，但係就不過都係啊，都大呢個個半鐘300啊，MP 都320啊，都啊，係呢個係啊，都攰攰地咯。同埋一開波唔隻腳又唔係特別 fresh 嘅時候咧，喺個 breakaway 係度我係覺得啊有啲攰，好辛但係好苦，彩就俾人佢哋後邊跳咗上嚟，再走下，然後捉翻嘅時候回一回就覺得，誒個人好似有咗醒，即係醒翻啲喎。走完車之後，係，OK，又唞咗一段，然後又繼續喺度拉扯啊嗰啲咁樣咯。即係中間有一兩個都大啲嘅 breakaway，我哋都有人喺前邊，然後嗯，後邊其中一個好關鍵嘅 breakaway，我同伍柏亨都跳咗上去，之後然後有即係基本上贏，即係蘇浩玉啊，嗰個海南隊嗰個車手都係喺嗰係。個 breakaway 嗰度，係啊。不過就去到最後仲有廿 K，我就呢個瞓低咗咯。我就吓？你喺個你係因咩事瞓啊？我係諗住喺個右邊走車，係，之後前邊有個佢就睇唔到，跟住越嚟越出越嚟越出，之後我就喺佢右邊啊哦，嘛。之後就哦，即係出到咧條路又轉左喎，之後就落咗草地咯，落咗草地之後頭碌哦，就拜拜冇咗咗，個 grip，係啊，就瞓低咗咯，係啊。哦，然後我哋嗰陣時又走緊車，之後要等到個隊車嚟攞埋部後備車落咗嚟，即係啲人已經走晒啦，基本上係，係啊，眼球原賽咯，係啊，之後就係啊，最後冇啊，之後就冇咗呢個可以爭奪呢個頒獎台嘅機會。先不論係咪爭奪，咁我覺得即係出到去咁多下，都係一個學習嚟嘅。好多時候都學你話齋，即係你而家幾多歲話？你19定20啊？19係咯，你而家19歲去成人嗰個集團嗰度去，即係叫歷練下啦，感受下成人強度啦。咁你話要即刻話要有爭嘅機會咧，咁啊，係我覺得即係哪怕係上面嗰啲教練都唔係咁嘅諗法嘅，都係想俾你先感受下個強度。係啊，咁你話真係可以上到 podium，咁呢個就係 extra，真係 bonus 嚟嘅，所以先唔係啊，好有咁大冇錯，嘅壓力住。明白，係係啊，咁啊，可以，嗱，呢度就講咗你嘅喜訊啊嘛。咁咧，其係實呢個中國單車聯賽咧，都仲有另外兩則嘅大喜訊嘅。啱啱係嘛？啱啱我係啊係啊，哋提過胡師傅係雙面冠軍係嘛？冇錯，呢個 U23統治 U23，哇！佢係呢個13億，係啊係咪中國係咪13億人啊？係啊，定係啊，冇錯，十全國三億人嘅冠軍，冠軍，係啊，佢仲要 真係 Ramco 姿勢收隊，係啊係厲啊。害！有 feel，係有 feel。之後張志豪都好好啊，佢之前喺呢個環咩咧？Tour de 江南炒咗唔車，啱啊！啊，係啊，但係之後佢到中國錦標賽，佢都有嘗試走車，然後最嗯，後衝咗大集團第一翻嚟，哦，佢係啊所，sprinter，以所以其實即係你問我啦，我覺得。
即係近呢3、4年啦嘅 U23梯隊咧，係越嚟越有起色。我覺得即係尤其是你又望到佢哋之間嘅 bonding 咧，即係先不論能力，佢哋之間嘅 bonding 我都覺得係真係好嘅係一個團隊，係啊，一個團隊該有嘅一個嘅默契啦，我可以講。係又或者尤其是公路單車呢個運動，好多時候上到頒獎台咧就淨係得一個，其他人都係要幫手做工嘅。即係哪冇錯，怕好似 Daniel 你今日去比賽，去係個中國聯賽咁樣，你都係要負責去捉嗰啲 breakaway 啊，加入突圍係集團啊嗰啲，又或者褪後一萬步，可冇錯，能你第時你要去，即係你喺歐洲你要幫手攞係啊，水都唔出奇㗎。所係以公路單車就係一個咁樣嘅運動咯，好多時候你唔係淨係着重個結果，即係個過嗯，程，又或者點樣去做好嗰件工作，都係即係公路單車嘅魅力嚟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因為點解真係我會咁因為點解我會咁講咧？我就係想係啊，悄悄地將呢個 topic 咧就轉向呢個環法嗰度。雖然嗱，呢個輕輕啊，帶過下，因為我想輕輕宣示下哇，宣示下我幾站平路衝刺站都鬱鬱不得志嘅，Jasper 苦悶。Philipson 係啊，嗱，雖然熟我嘅人都應該知嘅，但係唔熟我嘅人咧就未必知啦。我係嘅單車上邊嘅偶像咧，我係極中意 Mathieu van der Poel 嘅，即係洗髮精戰隊嗰個，我係極中意嘅，冇錯，我覺得佢好型啊。咁咧，其實咁多年環法咧，Mathieu van der Poel 咧，佢都係幫 Jasper Philipsen 做大衝。咁咧，係針對住今屆嘅環法咧。我只可以講 Mathieu 已經係做好佢可以做嘅東西啦，佢已經係將 Jasper Philipsen 擺喺一個最好嘅位置去發射啦。係啊，但係唔知點解 Philipsen 咧就係永遠都係會臨門就係會爭過一衰，兩腳，係啊，係啦。但係即係聽翻後邊嘅 interview，Philipsen 佢都有話，其實今屆環法已經係佢最好狀態嘅一屆環係，法啦。咁佢已經做咗好多好好哦，嘅數據出嚟，但係就唔知點解贏唔到。咁非常開心啦！琴日嗰站咧即係我哋錄音嘅琴一日嗰一晚嗰一站咧，Philipsen 終於開戶啦。咁冇錯，啊，係啦，我即係只可以話我望到 Mathieu 嗰個怪物級嘅大衝，佢淨係大衝都已經拉開咗一個車位，我已經好厲害，所以就係啦，不過佢呢個佢自己都攞咗一個 stage，佢單站自己都係啊，所以即係好係啊，好開心，所以即係作冇錯，為一個 Mathieu 嘅唔係小迷弟，唔係係啊，冇錯，睇所以就嚟唔係呢個 係啊，Philipson 狀態唔好，嗯。只不過係大家都變強緊，唔係，其實你望翻咧，即係對上3個平路站個贏家咧，即係 Team Malia 咧，佢之前唔係踩環法㗎，係 Quickstep 今年捉咗佢過嚟踩環法。其實佢係啊，即係針對住環法咧，我覺得 Team Malia 係唔適合踩㗎。咁的而且確啊，佢就係攞咗3個單站之後，佢就過唔到第一座山啦。係啊，佢係平路佢係俾人 選手，disqualify。係啊，佢所以啊，選手都係有分唔同質地嘅，即係唔同特性嘅。即係有啲人可能計時賽比較強，即係好似 Daniel 咁樣，又或者有啲人好似即係以前梁家瑜咁樣，係一個 sprinter 嚟嘅，咁大係大嚿嚿嘅，咁你冇理由叫個 sprinter 走去爬山噶嘛？即係冇錯，爬係爬到，但係唔好咁啊，長咯。所以就嗯哼，真係係啦，完呢個話題完，完，可以，係。所以就我今日個錄音就差唔多，好冇？可以，可以，唔錯，唔錯。非常好。